冇 Johnny 爸爸贊助嘅。叮叮叮叮，就係澳門斷晒貨，香港斷晒貨，成個亞洲斷晒貨嘅 ZB10啊！點解我會買到佢呢？話說我去咗某個店去預訂佢啦，只不過我等咗2個幾月都未有消息，跟住我諗翻起係我同事就翻咗去葡國喎。差唔多翻嚟咯，咦？唔知歐洲嗰度有冇得買呢？跟住好彩係有貨嘅，咁我就叫咗佢幫我喺葡國嗰邊買翻嚟嘅，所以我就買到佢啦。就係上早幾個科講過大樓嘅聖誕禮物，係咪聖誕禮物㗎？即係我唔使俾錢啦。聖誕加生日禮物。咩話？聖誕節加生日禮物。我仲未收到聖誕禮物啊！你聖誕禮物冇攞埋啊！我同你講下，你睇中嗰個 Sony ZV-20嗰個 cam， 但係咧澳門到而家都冇。你話聖誕咋？聖誕節加生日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拍一個 unboxing 啦，我哋就拆箱睇下佢有啲咩喺入邊啊，同埋我點解會買呢部機呢？就係之前出咗個 ZV-1啦，咁 ZV-1其實澳門都仲有得買嘅，只不過我見到 ZV-10呢就可以換鏡頭，同埋價錢其實都唔係爭好遠嘅，咁梗係買佢啦。快啲拆機！鎖，我諗住掉後邊，我掟中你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買咗佢個手柄，我哋個手柄喺澳門買嘅，原價係1080蚊定90蚊，有折之後800幾蚊。好咧，咁一開有一紮說明書。有部機啦，咁我買咗跟個鏡頭嘅，所以係貴啲。一陣間先開，咁佢跟乜嘢？跟嗰個毛毛啦，跟住火牛啦，有呢啲叫咩火牛啊？師傅，呢啲係13A 插腳，跟住又有呢啲重火牛啦。仲有呢啲歐式插腳，即係兩邊都有啦，即係亞洲同邊個？亞洲同歐洲啦。係。跟住有一條相機帶，跟住火牛，充電火牛，跟住電池，跟住 USB-C 嘅線。佢係冇中文嘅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添，我 down 咗啦。哇哦！個 mon 咧去到4K 㗎，所以睇落都好清啲嘅。我杯沙冰。No cut。你 cut 呢啲嘢一陣間先啦。咁埋裝埋個毛毛先。
睇下佢個樣。我等咗佢好耐啦，終於都到手啦。咁就唔夠插埋個餅。咁個餅有啲咩咧？就有個餅同埋個袋仔。呢個係咩袋？咦，佢有賣點心㗎噃。Step 1，啊 Step 1要拉住 ，Step 2要掹。夠飽唔夠力？佢哋有個掣要撳住先至可以用。裝埋落部機度。佢插個柄嗰個位咧，同個電池唔近㗎。即係譬如我而家用緊嗰個 Canon 嘅 G7X 咧，我一插咗隻腳落去嘅話咧，我就開唔到電池嗰個蓋㗎啦。佢咧除咗拍 vlog 咧，其實你唔應該話佢呢個係一個 camera for vlogging 嘅，其實應該講係 for making content 咯。你唔可以淨係話 vlog 咯，佢其實個功能都好多啊。同埋佢咧可以直接用 USB 駁落電腦嗰度拍 live 開直播，或者當 webcam 咁樣用都得㗎喎。哇！佢連你而家講緊收音嗰啲頻率全部都睇到。係啊，時間冇多，我哋試下佢咯。好啦，咁而家試下兩支 cam 嘅分別。左邊嘅咧就係我個 G7X， 右邊嘅咧就係個 Sony 啦。講嘢。哇！佢有美圖嘅效果喎。係啊。你塊面。試一功能。佢影到呢塊面好滑哦。睇下佢黑蒙蒙又影得點啊！真係好似唔錯，唔怕起晒一點點，好似電話相機咁樣咧。我睇唔到啊。不過佢都幾光下，佢而家影落去咧就比現實光啲添，同埋佢會自己 set 翻嗰啲色冇咁冷。但係聽講 Sony 都有個通病嘅，就話會影出嚟啲相啊片啊效果比較偏青嘅喎。我唔知啊，我冇乜點用。但係我哋上 YouTube 睇嗰啲 review 咧，有過。啊！突然間覺得，哇！唔使化妝，個塊面都咁靚㗎。同埋咧，佢顯示好多真係好細緻，同埋佢對焦得真係幾好。好，我哋今日個 review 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下次再拍嗰陣時，又試下用佢嚟拍下，或者出下街拍下出邊環境啊，睇下有太陽嗰陣時會係點啊，或者夜晚嗰陣時佢又 perform 到點樣啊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唔使 share 俾任何人睇啦，因為我哋冇跟住拍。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